咁咪多啲翻下嚟咯。嗱，司徒校長都嚟咗啦。司徒校長，唔該晒喎，叫你送我翻嚟。好，緊要順路啫。慶忠，慶忠，校長，好耐冇見啦喎。係啊，不經不覺，你離開學校都有2年啦有啦。學嘅情點？嗬。幾好，幾好。係咧，聽講話你最近同上面做生意係咪？得閒就出嚟揾我飲茶傾下偈咁樣啦。不過又唔知去邊度揾你喎。呢張我卡片。哦，老闆嚟喎。喂，係啦，鐘。校董會咧最近就決定開分校，我就好想你翻嚟幫下手。真係好對唔住，呢排我比較忙一啲。你得閒翻嚟學校坐下啦。好啊。最近有見啲仔女嘛？有。要多啲時候啲仔女照顧下佢哋，係咪？準備啲茶點啊！好啊！有啲人過嚟啊！我哋周圍行下。呢度有個千秋啊，中唔中意玩？你哋玩得幾開心？好百厭㗎。嗰邊好多山啊！係喎，哇！嗰隻船幾大啊！遊艇嚟㗎。係啊。喂，唔好企咁開啊！阿啲啊，如果天熱咧，你可以嚟呢度游水。好啊，家姐啊，我諗實好玩去個海灘嘅啫。啱晒你啦。